多謝大家購買 Yamatoya Soinel 嬰兒床。喺安裝之前，請大家細心觀看以下嘅短片。以下係安裝之前需要注意嘅事項。首先，我哋建議最少2位成人進行安裝，請喺平坦嘅位置度進行安裝，鋪上軟布或者地墊，以免損毀地板或者嬰兒床嘅部件。之後，我哋就需要確認每個部件都係齊全嘅，包括前後圍欄、索帶、床板、牆邊圍欄、床底圍欄同埋活動式圍欄，仲有圍欄螺絲同埋用作支撐床板嘅螺絲。當確定所有組件齊全，我哋就可以開始安裝前後3邊嘅圍欄。呢一個步驟，我哋一共需要4粒圍欄螺絲進行。之後，我哋就需要安裝底部圍欄。留意安裝時嘅角度，必須要保持90度啊！同樣地，每邊需要2粒圍欄螺絲進行安裝。之後，我哋就可以安裝床板啦。由於 Soinel 嬰兒床提供9段高度，如果你想更加貼近你嘅 BB， 我哋會建議你先量度主人床嘅高度，再決定安裝床板嘅位置。Soinel 嘅床褥大約係5厘米。你只要喺床板安裝喺主人床以下5厘米，你就可以確保嬰兒床同主人床同一個高度啦。完成後應該就會係咁噶啦。首先安裝床板螺絲喺你認為適合嘅高度，喺長欄合適嘅高度先安裝2粒螺絲。放上床板後，記得白色邊嘅位置向出面。再喺床頭同床尾將床欄螺絲扭上，每邊2粒。最後，我哋就可以安裝活動式床欄啦。咁就大功告成㗎啦！以下係 Soinel 嬰兒床嘅使用方法。首先，將嬰兒床拍埋去主人床側邊，調校最理想嘅位置。記得活動式床欄嘅方向要面向主人床啊！之後，將索帶好似短片入面咁，放喺主人床褥嘅下面。請確保索帶膠片嘅位置要正確垂直。之後將2條索帶好似短片入面咁扣上，記住要索緊索帶啊！最後，請確定嬰兒床嘅位置成功固定。你而家可以試下將 BB 床褥放上，記得床褥嘅接口要面向主人床嘅方向啊！好似短片入面咁，將左右兩邊嘅彈弓鎖拉開，就可以輕鬆拎走活動式圍欄啦。再將床褥嘅接口填滿主人床之間嘅空隙。
咁樣媽媽就可以貼近 BB， 同 BB 零距離啦。只要裝上圍欄，就算 BB 瞓着咗，媽媽都唔需要擔心啦。